呢個日本央行嘅財長咧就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嘅，佢係一個真正嘅學術派出身嚟嘅。咁植田和男呢度我唔對於貨幣政策嘅睇法，你都見到佢係好立心做一樣嘢，就係要貨幣政策正常化，即係話佢知道之前啲嘢係唔正常，呢個好合理啊！即係以植田佢喺讀嗰個經濟學嘅出身嚟講，佢絕對係圓滿正宗嚟嘅嚇。佢當然知道日本嘅貨幣政策嘅問題，但係呢樣嘢唔能夠操之過急嘅。所以呢，由上年開始測試呢，由佢接任四五月左右呢，佢係玩咗成年咁滯噶啦，係咁試探啦，將個日 yen 嗰個息口曾經擴闊到0.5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然後又慢慢去到0點，去到而家接近去到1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市傳咧，佢會做有幾多嘢可以做嘅，就係話，當去到1嗰時候，佢唔再無限量買債，唔去守住嗰個0.1嘅10年日本債息嘅水平，反而咧我就係話我係會買咁多個數額，但之後我呢個我就唔包啦。OK， 即係話希望件事慢慢市場化，慢慢市場化。咁仲有嘅包括就係話唔再用超量化寬鬆啦，可能會有息啦。OK， 好啊，嗱。喺咁呢樣嘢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先講大家最緊張嘅 carry trade 先啦。咁最嚴重嘅情況，即係連 Doctor 都講過啦，哇會唔會全部一齊拆倉咁樣？咁我想問 carry trade 本身有幾多盤係借 yen 去做嘅呢？嗱，我揾唔到答案。我揾到幾個 source， 有啲就話5000億美金，有啲話2萬億美金，有啲話20萬億美金。但第一樣嘢我諗嘅就係話你。由而家嘅日本嘅息口係負0.1%，你由負0.1，就算你加到0.1，喂個影響有幾大呢？係咪啊？你0.2%就好少嘅啫，大佬。當然你話你金額大係好大，但我想講嘅就係有冇咁大影響啊？喂，講真，美國嘅息口啊，由接近0%去到而家5%，由0去5啊，有冇大問題呢？咁如果由0.1負0.1去到0.1，係咪？我覺得係咪佢唔係話冇影響，但係咪冇講到話血洗股市咁嚴重啊？呢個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，日本貨幣政策正常化嘅呢樣嘢講咗成年啦。你係咪喺而家咁 sophisticated、咁複雜、咁成熟嘅金融市場裏邊，要揾對沖都唔難啫，係嘛？即係如果我借咗好多 yen。我借咗好多 yen， 我去炒美股咁嘅假設嘅話，我又驚佢日元升值嘅，我買個日元 call 咪得咯，係咪啊？我拎翻幾個 percent 嘅盤，我嚟買日元 call， 乜嘢都對沖晒啦，有冇咁嚴重啊 ？OK， 然後第三樣嘢，今日呢，嗱，今日節目出街係3月18號，3月18號呢就係日本央行開始議息，嗱咁而上個星期就啱啱春鬥，就係咧呢個日本30年嚟加人工加得最大，係呢個日本嘅工會就傾咗5.28% 出嚟，呢個咁樣嘅人工，咁呢就即係話，當日本有通脹嘅情況之下呢，就更加方便，更加肯定日本係咪會做一個加息嘅情況呢？咁樣樣。今日嘅 yen 係跌翻落149，講緊多啦 yen， 而今日日經係升咗1000點。即係話，如果你係賭，你睇咗上個星期嘅消息，你係賭日本央行即刻會變成強日元，即刻個日股會大跌，你係兩邊都夾死咗。嗱，咁點解今日係個 yen 會跌，同埋個日經走強？呢樣我反而唔想去推測住，呢個係見樹不見林。呢個唔係太重要住。個重點係，喂，當個個都覺得一拆倉就會死晒嘅話，喂，我覺得唔係咯，係嘛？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，就算死都係海外市場死啦，因為你啲錢如果去翻日元嗰度呢，而家如果你由沽 yen 變成要買翻 yen 嘅話，係啲資金要翻日元。咁好啦，咁如果而家借日元係有成本嘅，唔係負利率嘅，要俾息嘅，咁即係話，何況日本可能有通脹嘅話，即係你會追求更高嘅回報啦。咁你會做啲咩呢？其中一個可能性嘅，咪投資翻日本嘅風險資產嗰度咯。好啦，嗱，呢度就去到買股票嗰度啦。日本嘅情況就係出現咗，第一，長期啲錢咧都係投資海外嘅。第二樣嘢咧，自己嘅企業管治問題。日本嘅企業有兩個好大嘅問題。第一咧就係中意互相控股。
第二樣嘢咧就係長期嘅管治都係冇效率嘅，所以日本嘅估值咧係低到爆炸。呢幅圖係講乜嘢咧？日本東京指數上年年頭2023年嘅年頭啊，因為大家睇呢集節目可能唔知幾時，2023嘅年頭超過一半係 P book 低過1。你話幾大？點 P book 低過1？即係話你成間公司嘅淨資產係低過你嘅市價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日本嘅公司好中意我揸住你，你揸住我，我揸住你揸住我，所以日本係你見到佢好有意識地做企業改革。邊個 P book 過低嘅？如果你再好唔好好地即係叫做提升翻你嘅價值嘅話咧，包括你可能要將一啲你揸住人哋嘅公司嘅股價賣翻出去啦，吸引翻海外投資者啦，回購翻你公司，因為你咪冇錢啊嘛。其實大把錢㗎，其實好多日本公司賺好多錢，尤其是上年日本嘅盈利係升13%。日本係啲錢係有嘅，不過全部都又唔係我嚟買翻揸，即係又唔係我嚟做發展、做投資去做回購，即係冇諗過要提升翻個股市嘅價值。喺日本嘅交易所嘅改革之下，呢啲上市嘅公司全部而家有個準則，就係要睇住自己嘅估值太低嘅進行改革。於是係一連串嘅改革，包括回購翻自己股票啦，賣緊啲 cross holding 嘅公司之後咧，日經就變咗上年其中一個升得最勁嘅一個股市之一啦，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上年日經嗱呢度咧係3年嘅，3年 Nikkei 係升33%，仲勁過美國。咁我俾個比較下啦，港股就係跌40%。3年裏邊日股係升33%。咁仲有幾個原因咧？係點解日股升啦？我認為個日 yen 會升值咧，長遠升值翻咧，呢個都係嘅。喂，你投資一個地方係咪都係想佢嘅貨幣會升值啊？第二，公司嘅利益改革。第三樣嘢好關鍵嘅，都係日本嘅經濟要改善。咁我頭先講過啦，日本經科技會鬆綁咗，同埋經過貨幣政策嘅改善翻之後正常翻咧，唔係話佢經濟會即刻好，但係咪都係會好啲啊，大佬係嘛？咁上啱啱咧出咗咧日本嗰個 GDP 咧，佢修正翻之後咧，上年就冇衰退，但係咧仲係疲弱嘅。呢個原因咧係因為通脹，咁然後個人工加唔到，所以個本地消費就谷唔起。咁但係今次傾咗係達到20年嚟最高嘅薪金，係升5.3% 嘅話，係唔係有咁嘅機會？當日本人嘅人工高咗，佢使翻多咗錢，係咪令個日本嘅經濟會好翻啲，然後就達到一個長期嘅通脹呢？嗱，呢樣嘢係一個賭博 ，OK， 有咁嘅可能，亦都可能唔發生。但係如果大家喺度諗下，如果唔發生嘅 downside 係咩啊？日本經濟差咯，日本經濟差咗幾十年啦。喂，咁呢個係睇落係一個 downside，相對少啲，有好大嘅 upside。所以點解啲錢咪入去投資到日本嗰度咯？我唔係話日本經濟會超好，但係喺頭先所講嘅幾大原因之下，中美關係 unblock 你科技嘅發展，然後再改善翻貨幣政策，然後啲錢轉向呢個咁嘅東南亞嘅情況之下，喂，有值得期待嘅可能性。嗱，頭先講起 unblock 科技方面咧，一個好明顯嘅，你咪見到台積電即刻走過去起廠咯。呢個好，我覺得當然嘅原因係梗係美帝係有份安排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本來台積電喺美國 Arizona 開廠搞唔掂啊嘛，你又未搞得掂，你搞得掂梗係淨係想喺美國開啦，但係你搞唔掂啊嘛，你搞唔掂，但係你喺台灣個政治，台灣嘅地緣風險即係好大，你需要緊急地去將成個半導體嘅供應鏈去分散風險。直接啲講就去中國化，所以一定要焗住喺快啲喺日本就開，日本開個廠。咁結果開到之後嘅話呢，你唔單止有台灣，本身呢中國可以用台灣做一個籌碼嘅。如果你真係再步步進逼嘅話呢，我喺台灣度有啲咩依喐嘅話，假設封咗台灣海峽，你所有半導體出唔到嚟嘅話，就攬炒一齊死。OK， 呢個係中國嘅籌碼嚟嘅問題。如果而家
半導體慢慢喺日本度落地生根嘅話，你點啊？你係咪搞日本啊？你唔會咁搞日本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你個成本再高好多嘛。咁然後成個供應鏈咧就喺呢個咁樣嘅小院高牆嗰度啦，即係台灣、日本、韓國、歐洲呢個美國嘅手頭上邊啦。咁你中國隔離就淨係可以眼望望。OK 嗱，所以而呢樣嘢咧係亦都直接令到日本會受惠嘅，科技股會大升啦 ，AI 相關股大升啦，淨係台積電去紅盤會引入接近過千間公司，因為成個生態鏈嘅呢件事係嘛？好啦，呢個就係科技嗰個情況啦，然後企業嗰個情況咧，頭先講過啦，係嘛？跟住啲資金嘅回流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認為係一個好好投資日本機會嘅地方。